歡迎嚟到戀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酥皮炸鮮奶，好容易整。Let us begin。今日呢嘅材料呢其實就唔多，不過係步驟比較多，就繁複啲，時間要耐少少，但係呢係值得嘅，因為呢入口呢個皮嘅脆，入面呢就入口即溶。首先呢就整咗嗰個中間個奶啦。咁奶呢將你形狀點整呢？就要有糖啦、水啦、生粉啦，同埋全脂奶。咁首先呢就將5/5杯，即係50個 gram 嘅水，就撈埋25個 gram 嘅鷹粟粉，撈好咗之後呢，就擺埋一邊。咁咧，我哋一陣呢就備用嘅。咁記住呢，就要攪勻佢，就唔好有啲一粒粒嘅鷹粟粉喺度，就全部要攪勻佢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要煮個鮮奶啦。咁你會問可唔可以用脫脂奶嗰啲？如果煮呢個甜品咧，最好就全脂奶。咁可唔可以無糖？嗱，如果你唔落糖咧，就會好寡，因為佢冇其他味調出即係帶佢嗰個甜味出嚟嘅。所以呢一個咧，我就唔建議煮無糖，但係你可以落少少代糖去代替。代糖就唔使落咁多啦。嗱，你首先咧就煮呢個奶咧，你就要落砂糖。用中細火去煮，因為你係要佢滾，但係你唔係要佢大滾，因為你煮到佢大滾咧，一陣你雪翻凍佢嘅時間又耐，同埋咧就比較個口感會比較冇咁好嘅，所以你慢慢攪，佢啱啱差唔多滾咧，你就其實已經可以落生粉，跟住轉細火就去慢慢攪佢，攪到佢成糊狀咧，咁就要即刻熄火啦。嗱，而家咧就開始有少少滾啦，咁咧就開始落呢個鷹粟粉落去。落之前再攪一次，唔係嗰啲鷹粟粉就沉底嘅。嗱，你見咧，我轉咗細火之後，我去攪佢咧，糊狀啊，佢好快就咁我會離開嗰個爐遠少少嘅，因為驚佢過熱咧就會有少少燶味，我就唔想。所以咧，你就見到佢將啲變糊狀咧，其實可以熄火嘅咯。你咁慢慢再攪多佢幾下，等佢結啲。再呢個鮮奶擺落雪櫃咧，係最少要5個鐘嘅。最好咧就用膠嘅兜，但係咧我用玻璃兜，唔理用膠兜定玻璃兜。你倒呢個鮮奶落去之前咧，最好咧就攞佢沖一沖凍水，或者最好嘅冰水。呢個做法就係你沖完之後咧，你倒落去咧，佢就冇咁容易黐底。你就會見到我咧倒出嚟嗰陣時係會有啲黐，因為我要拍嘢，我等唔到5個鐘。如果你等咧過5個鐘啦，甚至你話7-8個鐘咧，之後佢係唔會黐嘅，成個係就咁甩出嚟。因為你整一凍水咧，你倒落去嗰陣時，嗰個鷹粟粉佢嗰啲喺側邊嗰邊已經即刻凝固咗先啦，所以佢唔會咁樣黐底，又唔使落油。包咗保鮮紙擺落雪櫃最少5個鐘，跟住咧先攞出嚟就切件，跟住就染炸漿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就等咗4個鐘頭，因為咧再等5個鐘咧我就凌晨噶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哋咧最好早啲整，咁整完之後咧就擺佢5-6個鐘啦。之後咧要有奶要有中間麵粉又有鷹粟粉梳打粉嗰啲要去整。但係咧，我哋首先咧就切咗個鮮奶先嘅。鮮奶啫喱咧，我哋就切。你咧就如果想好似我咁咧，就大概切佢個 size 咧就2啖即係你咬2啖就食完嗰個 size 咧係比較好啦。太長咧，咁變咗咧，你一陣炸嗰陣時咧，頭尾咧就會比較熱，中間就會比較凍嘅因為咧你太長啦。咁但係如果太短咧、太細嚿咧，你食咧又食炸粉咧多過嗰個鮮奶，所以我咧
就會大概切到咁樣，就係2啖。咁你一咬咧，就第一啖咧就咬一半，咁又有食到佢出面嘅脆，又食到中間個奶可以入口即溶嗰個口感。你哋整咧就唔使好似我咁樣，我要俾你睇要有幾多嘅鷹粟粉。如果咁樣就其實係黐兜嘅，你係直接倒落，將嗰啲鷹粟粉量好之後咧，就直接倒落去個中筋麵粉度。呢度咧要加1/5茶匙嘅鹽，係少少好少去調一調佢。咁加梳打粉1茶匙啦。咁跟住咧你就倒水，開頭嗰陣時會好結嘅。咁到你攪下咧，佢開始冇咁結嗰陣時，你就要加油。你要佢變咗就炸漿咧，唔係加水，係要加油。我寫咧就1茶匙半，但係咧如果佢仲係結咧，你可以加多少少冇問題。但係咧我就會建議每半茶匙嘅油咁樣加落去，會比較好啲。因為咧都係嗰句唔夠可以慢慢加，多得滯翻唔到轉頭。落油唔落咁多水，用油去再溝稀佢嘅原因係，如果你炸漿你用油落去開咧，你炸出嚟一陣嗰個炸粉咧係好脆、好脆口、好脆口。而我知道出面咧有啲酒樓茶餐廳佢整炸雞，佢就係咁啦，用咗個油，唔係用水去開，咁變咗你咬佢嗰陣時咧，哇卜卜脆啊！炸椒鹽魷魚嗰啲，佢哋都係咁嘅，少少咁樣落。一開頭可以1茶匙先嘅，咁唔夠你先，譬如再落半茶匙，再唔夠你都可以再加多少少冇問題。但係就唔好太稀咯，唔係太稀佢黐唔住嗰個鮮奶啊。咁個鮮奶咧抌落去炸漿之前咧，就搽少少中筋麵粉喺上面，咁佢咧會比較容易啲黐到嗰個炸漿嘅。咁油咧就唔使太多，啱啱好過嗰個鮮奶嗰個size 就得啦，唔使太高，就用中火。我哋唔要大火，大火好容易燶，我哋用中火。咁咧炸係炸2次嘅。我不嬲建議咧就炸2次。第一次炸分零2分鐘之內咧，就將呢個炸漿咧OK 咧就拎得起，拎起晒咧，全部炸好晒之後咧，就變大火，個油就滾油去抌晒落去，炸多15-20秒，咁啊逼翻佢入面嗰啲油出嚟嘅，咁咧就有脆，又唔會話好油膩。你咧就最好每一次咧就大概3-4嚿就好啦。視乎你嗰個炸嗰個爐有幾大啦，盡量就唔好太多，因為如果太多咧，佢一黐埋咗咧變咗一劈㗎，會變咗幾嚿黐埋。盡量就留翻啲空位，每一嚿擺落啲油嗰度咧就會留翻啲空位。同埋呢一個咧係時間嘅。即係要慢慢炸，唔可以心急。唔好話我一次抌多幾嚿，或者我開大火會希望快啲熟。佢會黑㗎，咁就唔靚㗎。你要用中火或者中細火嘅油去炸，你唔使驚佢食油嘅。一陣用大火去翻炸第2次咧，會逼翻晒啲油出嚟嘅。同埋一個竅門就係你大火炸完10幾20秒，你拎出嚟嗰陣時咧，你唔可以熄火，記住係唔可以熄火，你一定要 keep 住個大火喺度開住。如果你一熄火咧，啲油就會入翻晒落去，就會變咗成口油㗎啦。所以你用大火翻炸第2次嗰陣時，逼嗰啲油咧，你拎上嚟嗰陣時，個火一定要 keep 住着，到你拎走晒咧先好熄火。你見到而家啦，我擺4嚿落去啦，佢分翻開有少少距離，咁炸咧就會比較好啲嘅。咁就一嚿一嚿。炸好就拎上嚟，到全部炸晒啦，你就抌落去翻炸。翻炸之後咧，攞個碟上面擺廚房紙，咁咧拎起上嚟嗰時再索埋啲油咧，咁又脆又唔會好多油。呢一個甜品咧，基本上咧，我啲小朋友咧就好中意食。你見我咧炸10嚿，到我一陣影嗰陣時咧就得翻8嚿，佢哋已經等唔切，就已經食咗。所以你會諗到咧，因為你咬落去出面脆脆哋，入面又係啲奶，佢哋都飲嘅，咁同埋會即溶，
咁佢哋又唔係好甜，所以咧小朋友好中意。嗱，你睇到我而家咧就抌落去炸第二次啦。你第二次可以全部抌落去，但係就逼翻嗰啲油，所以係大火。你見係嗰啲油滾好多㗎。就最好10零20秒好啦，最耐唔好多過30秒，唔係咧就會有少少黑㗎。你見到我嗰度咧，你一陣會炸得有少少黑咗，因為大火啊。你係想逼翻啲油，你唔使，因為佢已經炸好咗啦，所以唔使擺咁耐。但係因為我要去又要整又要顧住個鏡頭，所以咧就撐咗少少。但係最好咧就10零20秒。炸好之後咧，擺碟，跟住咧淋啲糖霜喺面，同埋我真心推介你哋一定要試。如果你整呢個嘢，落少少士多啤梨果醬喺側邊，愛嚟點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超好食。我以前都唔知，係有一次機緣之下就有啲士多啤梨醬喺度，結果就攞嚟食，就係咁簡單。咁我整到，你哋都整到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咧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同埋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有新嘅影片你就唔會錯過啦。我希望下次煮嘢食見到你哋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